數學解難訓練例子一：而家雞同埋兔加埋總共有5隻，而腳有14隻喎。想問雞同埋兔各有幾多隻呢？首先，我哋要知道雞嘅腳嘅數目係幾多先，應該係有2隻。而兔嘅腳嘅數目就有4隻。而雞嘅數目加兔嘅數目，應該今次係有5隻嘅。今次我哋係會用到列表法嚟到處理今次嘅問題。首先，如果當兔嘅數目係0隻嘅時候，雞嘅數目就係5隻。咁腳嘅總數究竟有幾多隻呢？答案係10隻。如果兔嘅數目係1隻嘅話，雞嘅數目就會減少咗1隻，變成4隻。記住，雞同埋兔嘅數目加埋總共要有5隻嘅喎。跟住我哋嚟計一計，佢哋總共腳嘅數目係幾多？答案係12隻。今次兔嘅數目增加到2隻，而雞嘅數目增加到3隻，腳嘅總數就係14隻啦。跟住嘅計法同之前嘅一樣，結果就會出到呢一個列表。記唔記得我哋目標嘅數目，腳嘅總數要有幾多隻呢？係要有14隻嘅。咁所以以14隻腳嘅總數嚟講，兔嘅數目同埋雞嘅數目各要有幾多隻先至會符合呢個條件呢？所以答案就係雞需要3隻，兔需要2隻。例子2：電單車同私家車總共有6輛，而佢哋嘅車輪總共夾埋有18個。想問電單車同私家車各有幾多輛呢？我哋嘅處理方法同頭先嘅例題係一樣嘅。首先，電單車車輪嘅數目應該係2個，私家車車輪嘅數目應該係4個。根據題目，電單車嘅數目再加埋私家車嘅數目應該係有6輛。跟住我哋會用列表法，私家車嘅數目如果係0輛嘅話，電單車嘅數目就要係6輛，所以車輪嘅總數就有12個。如果當私家車嘅數目係1輛嘅話，電單車嘅數目就係5輛，因為2個數目相加起嚟一定要6輛嘅。
以車輛嘅總數就有14個。如果當私家車嘅數目係2輛嘅話，電單車嘅數目就係4輛，車輛嘅總數就係16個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用同樣嘅方法將個表填好。記唔記得我哋目標需要做到總共有幾多個車輪啊？係18個。所以我哋就會知道今次嘅答案係電單車係有3輛，私家車同樣都有3輛。